各位好，我哋係 6B 班2014-15年度嘅中六畢業生。作為一個中六嘅學生，最怕嘅一日一定係踏上嚟呢個台嘅一日，因為畢業週會就代表咗我哋嘅6年中學生涯即將畫上句號。咁樣可以喺呢3年同喺 B 班度相處，3年嚟不停流逝嘅時間，不停增進嘅友誼。我哋想用一首歌去表達我哋嘅情感同埋期盼。當你共我齊前去，奔背共你曾攜手於風裏。6年嚟嘅歲月就好似一首歌，歲月如歌。但係我哋
哋到依家做 MC 仍係唔夠時間 ，MC Chris 永遠都淨係得32分嘅平均分，維持到咁嘅成績對你嚟講真係唔知好笑定好嬲。但係我哋會一直記住你教過我哋嘅嘢，尤其係你嗰啲5星星題目。我哋一定會全力以赴考好呢次 DSE， 唔會拎 Level 1令你難堪㗎。多謝晒你嘅主場。今日我哋要多謝嘅係教咗我哋數學3年嘅 Miss Mark。係啊，Miss Mark 教咗我哋3年數學，我哋呢3年裏邊俾 Miss Mark 教過嘅成績都有唔少提升。喺 Miss Mark 嘅教導下，我哋每次都會好努力咁樣溫每一份嘅 quiz， 因為為嘅係唔想每日喺一啲室度同對住佢進行呢個無限嘅 quiz， 所以喺今次喺佢嘅教導之下，我哋真係得到好多嘅改善㗎。咁經過 Miss Mark 教導之後，我哋數學成績真係好咗嘅。所以話咧，喺 Miss Mark 教導之下，我哋嘅數學組咧真係勁到咧，勁到咩啊？勁到飛啊！而且 Miss Mark 仲協咗佢第一次教數學俾我哋，佢由第一次教我哋開始就已經不停鼓勵我哋，仲成日同我哋講，我哋目標其實係2年之後嘅 DSE。直到而家，佢都會 keep 住同我哋講，我哋嘅目標係2個月之後嘅 DSE。我覺得如果我哋 DSE 唔考我嘅 DSE 去配合翻 Miss Mark， 咁我哋就真係廢到痹啦！真係 Miss Mark 真係好多謝你啊！我要多謝嚟自清朝嘅郭副校，每次佢入到班房都好大聲咁嗌我清朝人，用佢聲嘶力竭嘅聲音，還有他的普通話來教我們，黐有我們的注意。希望你可以好好保養你把聲，多謝你。好多謝教我哋通識科嘅 Miss 井，你係一位好温柔，唔會點鬧人嘅老師，但係就唔知點解有一種威嚴，令到我哋次次上堂嘅時候，成班都自然好專心。你上堂嘅時候會同我哋好多溝通，又俾好多機會我哋討論。最重要嘅就係每次你都會好耐心咁解答我哋問題，所以我哋真係好衷心多謝你。好多謝 Miss Yan 響教數同埋 M2 嗰度咧，咁就悉心教導、耐心指引，咁啊仲好多人生嘅閲歷咁樣教好佢哋，咁可以量多，咁啊響知識上亦都增長，多謝。喺呢度我哋都要代表我一眾嘅同學，多謝教過我哋呢一條嘅老師。經濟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名師康新昌嘅教導過450冇難度。物理科嘅同學表示，湯仔我愛你，菠蘿包後腦。文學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雙方教你讀食文書，令到你倒掉都有墨水滴出嚟。化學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官制老師3年嚟十分生動有趣、詳盡完善嘅教學。會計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可能係世界上最好嘅馬老師，佢哋永遠都會懷念見 Miss Mark 多過見阿媽嘅日子。中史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葉文祖老師，佢哋會幫你摘咗識翻嚟。生物科嘅同學表示，多謝興 Sir，希望你連生貴子。仲有多謝 ICT 科嘅蕭 Sir， 旅遊科嘅 Miss 溫，歷史科嘅李榮基老師，地理科嘅乜 Sir 同埋視覺藝術科嘅李文靜老師。多謝所有曾經為我哋傳道授業解惑嘅老師。除咗多謝老師之外，我都要代表我哋同學去多謝呢間即將會被我哋稱為母校嘅浸中。多謝呢間學校俾咗我哋好多嘅嘢，令到我哋由6年前嘅我哋變成今時今日嘅我哋。無論日後我哋係喺港大定係 IDA 學士定係課士，我哋都會記得浸中人呢個身份。日後我哋各散東西，體驗人情冷暖，我哋一定會記得我哋有過台上台下嘅咁多位同學，一班真摯嘅朋友。喺度我哋都要趁呢個機會去多謝我哋一眾中六嘅同學。因為我哋唔知道告別之後仲會唔會再見，講過再見嘅再見又會係何年何月？10年後、20年後，可能回憶已經褪色，但係唔會磨滅嘅係友誼同埋感激。我哋仲要感激每一位嘅老師、職員、校工、同學、師兄、師姐、師弟、師妹，因為雖然我哋掛念浸中、感激浸中，但係畢竟浸中只不過係建築物，真正構成我哋嘅回憶嘅係你哋。仲有我想講一啲個人嘅感受，就係好多人都話我哋呢班唔係好團結，平時好少嘢講，大家都好似好認真讀書，好似係好認真做自己嘢。但係我知，我哋大家都知，其實我哋就並唔係唔熟。
我哋大家每當要玩要連埋一齊嘅時候，我哋都知大家好了解大家。我哋其實大家心入邊都感覺到我哋嘅團結。好多謝我哋呢班良師益友喺3年嚟對我嘅包容同埋幫助。Miss 斌，好多謝你喺呢3年裏面嘅教導，你成日都俾咗好多唔同種類嘅練習，同埋好用心咁準備好多攞5星星嘅筆記俾我哋，希望我哋攞到好嘅成績，真係好多謝你。仲有好多謝你幫我哋準備咁多嘢，總之好似嘅魔術表現，親手準備嘅豆腐布丁、IKEA pizza、畢業禮物同一啲鼓勵嘅説話，真係好多謝你為我哋做嘅一切。我哋永遠都會記得我哋班會活動嘅開心時刻，我哋一齊食雞煲，一齊 selfie， 呢一切嘅美好回憶都留喺我哋嘅心裏面。好多謝你喺中4嘅時候揀我做女班長。一瞬間已經做咗3年，真係好多謝你。我唔係一個稱職嘅女班長。第一堂英文堂嘅時候，我已經因為瞓覺而俾你罰出門期，成日上堂俾你大叫我名，其實真係好樣衰。但係我真係好多謝你。時日太快，無知嘅小孩一晚長大。雖然我哋喺你心目中仲係一班大細路，成日都要你勞氣，但放心啦，我哋大個啦，我哋會生性㗎啦。DSE 我哋會努力咁樣考好佢，唔會令你失望。之後有請男班長。Miss 多謝你3年裏面嘅教導，我呢個就係我哋班為咗你準備嘅少少嘅心意，係一個盆栽同埋一張卡。雖然我哋即將都會離開，但係我哋都會繼續茁壯成長，亦都希望你望到呢張卡同埋呢個盆栽時，會記翻喺我哋 6B 班嘅每一個人。係咁，我咧就唔需要話見到盆栽、見到卡咧先諗起，因為我時時刻刻咧都會諗起大家，因為咧喺呢3年裏面咧，你哋真係俾咗我咧好多美好嘅回憶嚇，咁咧就都好多謝女班長啦，因為我哋之間咧都有好嘅情誼嘅嚇，咁所以咧頭先有一啲嘅説話，我希望佢 cut 咗，佢叫唔好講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成日忍唔住喊嘅，咁咧佢可能都會。都好想表達下佢嘅心意啦嚇，好多謝女班長。咁咧就雖然咧時間過咗，但係咧我有即係盡量簡短嘅説話咧，都同咧呢班同學。咁咧就少少嘅貓子啦，好短嘅啫。好，咁咧就其實咧好想同大家咧都分享翻一個非常之短嘅故事。咁咧話説咧就有一個嘅遊牧民族啦，咁咧佢哋周圍去紮營嘅。咁咧有一日咧，嗰個遊牧民族去到一笪地方紮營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天上面一道大光，咁佢哋就好興奮啊！佢話：我哋嘅神咧，終於咧冇離棄我哋，就同我哋講嘢。咁我哋嘅上帝咧突然間出現，就同我哋講：嗱，你哋咧就一路咧行嘅時候咧，去下一個目的地嘅時候咧，你哋記住咧，就一路咧就執地下嘅石春。執地下石頭，執完之後咧，你就擺翻落你哋嗰個營嗰度。咁咧，好啦，上帝咧離開咗佢哋之後咧，而且咧上帝亦都同我哋講：嗱，當你哋跟我做嘅時候咧，你哋咧聽晚，你哋咧係會非常之快樂，而且你哋亦都會非常之後悔。好啦，講完呢個説話咧，上帝就離開咗啦。好啦，跟住時間好快，終於咧就到晚上，咁咧當咧呢一班嘅民族咧係去又係安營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發現自己所執嘅石頭咧、石春咧變晒做咧鑽石。喺嗰個時候咧，佢哋真係覺得非常之快樂。我哋上帝冇呃我哋所執嘅石頭原來變成咗鑽石，但係同時佢哋亦都好後悔。
後悔啲咩咧？因為佢哋執得唔夠多。咁其實咧，我咧就好想分享呢個故事咧，係希望大家好記得喺我哋人生路途上面咧，執石頭咧就好似係我哋學嘢一樣。我哋咧係唔會話去到有用嘅時候咧，我哋先嚟後悔，我哋原來冇讀到呢樣，早知讀啦，原來會出嘅。或者我哋到要考公開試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發現，唉，早知我上堂唔好瞓啦，早知我讀多少少啦，唔好掛住打機啦，唔好掛住上網啦。原來我哋可能到時候咧，我哋所執嘅石頭，可能係會成為大家嘅鑽石，但係亦都可能咧會令到到時候咧係會後悔自己點解唔執多啲咧。咁我好想咧同大家咧都互勉啦，就係咧我哋喺人生當中咧，我哋遇到每一位老師每一個學科嘅知識，縱然你哋咧會覺得好悶，石頭平平無奇，一啲都唔靚，一啲都唔突出，但係咧你哋原來咧係一路儲緊你哋嘅知識。咁希望你哋咧都係記住咧，希望大家咧嗰個 DSE 咧，去到 DSE 考試個市場裏面咧，你哋咧原來已經儲滿咗好多好靚嘅石頭咧，喺嗰一刻咧，你哋嘅石頭將會變成你哋嘅鑽石，係為到你哋咧人生下一個階段咧係發放異彩嘅。咁我喺呢度咧祝福咧每一個都要面對考試嘅同學咧，希望亦都希望咧師弟師妹咧都係啦，你哋快啲執多啲石頭啦。咁我哋咧就